眼皮同眼肚夠穩固咧，咁我哋隻眼咧先至咧會明亮嘅噃。呢個咁專業嘅骨膠原眼膜咧係有特別嘅使用方法嘅噃。首先清潔咗塊面啦，喺個眼底嗰度咧先搽啲精華眼皮啦，尤其是個眼尾嘅呢度啦，就搽多少少個眼尾，因為呢度咧係有皺紋噶嘛。跟住咧就係呢度啦。黑眼圈啊、眼袋啊、淚溝啊咁樣咧，其實就係強化呢一個肌膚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嘅骨架咧，其實都好重要嘅。咁點解咧？年紀大嘅時候咧，隻眼會窩咗落去，或者會浮出嚟咧，其實都同我哋一個頭骨啊、眉骨啊、顴骨咧，就有好大嘅關係嘅噃。首先咧，就撳住咗個眼尾先，然之後咧下低拉一拉，上邊拉一拉，貼住佢咧，佢就已經黐住咗嘅咯噃。而家咧未做完嘅喎，最後一個 step 咧就係要噴水啦。噴到佢咧差唔多咧係變透明嘅，即係你唔好咁大力去即係印佢，佢會黐翻轉頭嘅嚇。咁我哋咧繼續噴下。咁就將嗰個骨膠原咧由頭先係白色咧變咗咧就係半透明。咁佢唔會完全乾透，但係咧會慢慢漸乾嘅。咁唔可以敷得咁耐嘅噃，因為咧如果你敷得耐嘅時候咧，咁隻眼咧就反而咧會更加乾㗎。咁當你敷10至15分鐘咧，佢就會吸收咗落去，滲透咗落去咧。咁一陣間搣咗之後咧，個眼咧就會好緊緻，隻眼咧就會變翻咧係大隻翻嘅喎。咁有時我隻眼變細隻咧，主要都係因為周邊嘅肌膚咧實在太攰啦，咁佢哋咧就鬆弛咗、放鬆咗，就令到我哋眼咧就縮細咗。如果想變翻明亮嘅眼咧，一個星期咧最少都要做2次眼膜咯。又或者你嗰日瞓得唔好嘅時候咧，朝頭早咧就要攞少少時間嚟敷一敷咧，咁咧隻眼咧係即刻咧，你會覺得嗰一日咧睇嘢咧隻眼都會大啲嘅喎。